今日今日今日就係拍片嘅時間啦。如果係6:00嘅，不過呢，頭先就有少少唔得閒，所以呢，就今日拍個條片，咁所以遲咗少少。咁拍咗呢輪啦。咁呢，我上次呢喺嗰度買啦，咁就買咗呢輪嘅女爵安啦。咁我就呢度呢就可以有得掛嘢嘅，掛腳燈又得啦。咁點解上次就去買咗呢？因為呢係20蚊。咁所以呢，佢呢度呢，上次已經打開咗啦。如果上次夾埋嗰個盒翻嚟呢係分嘅，咁無端端拆開咗啦，就唔抵㗎啦。咁佢話我掛住你哋，知道掛住我哋，咁佢都幾好嘅，20蚊就抵啦。佢後邊都有㗎，睇幾多？其實呢，今次買呢個呢係一住拍呢個喺 YouTube 嗰度嘅，係啦，佢寫住都話知道我掛住你，係啦，知道你掛住我。呢樣嘢有個心心，佢呢度有個心心喎。咁喺呢度呢，可以呢掛呢條繩落去啦，再執落去嘅。咁呢，佢有得掛嗰條繩呢，即係呢黑色繩呢，係掛呢度上去啦。呢度呢就安落去啦。咁我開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佢呢度呢就孭咗出嚟啦，跟住呢就可以拆翻落嚟嘅。呢度呢就可以掹出嚟。落去，不過唔好咁大力咯。如果係有大力嘅話呢，就好快滑。咁所以呢，目的係就要整落少少。呢個都幾好㗎，呢個睇到啊，大家。咁佢呢度都幾好嘅。呢度呢，可以呢度。跟住就拆翻佢落去。咁如果呢你中意呢條片呢，記得俾人 like 我。我哋下條片呢，因為咁快，因為又要講啊。下條片我諗下幾時再拍啦，應該下個月到啦。下個月我諗下得閒就拍啦。想睇到啊，大家呢個好多睇到啊。咁一出嚟咧，教咗你一次啦，係啦。不過咧，唔好咁大力啦，佢就會爛。咁佢就可以咁樣又得，咁樣又得。呢度咧就可以拆翻啦，介紹俾大家。咁呢個可以你買嗰條橡針呢，即係有買嗰個黑色就好啦，就可以掛住喺度咯。1、2、3、4，可以掛住啊！咁你方住可以橡針。20蚊啊，抵㗎！因為如果我唔買呢，就俾人搶晒。不過調翻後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買啦。咁呢仲有嘅，睇下幾時我再去買啦。
都會喺呢度，或者係Anson Lo啊，我呢條片去到呢度咧，都要記得俾個 like 我。